大家好啊！今日就係拆鴨仔盲盒2啦，第2集啦，係睇下啲盒啦，睇下我哋今次重複學咗，你哋都唔介意嘅，可能反而唔記得嘅，係真係好難嘅，因為佢撈亂㗎嘛。好啦，我唔記得咗啲盒啦，呢啲成日拔出嚟，我真係唔知，有啲未拆過，真係未拆過。睇下先邊盒咧，就呢一盒啦，開咗嘅啲盒。睇下呢盒係咩咯？下盒好，第2盒手抽呢盒咧最角咯，呢一盒我未拆。唔係啊，重複啊！係唔好嚟啦，咁下一盒啦，抽呢一盒，今次連咗啦。咩？又係呢個，唔靚嘅呢一隻，好在一盒。啲未見過嘅鴨仔啊，咁樣好有嚟啦。今次係耐啲嘅，睇呢盒係咩先？明明碌隻都係呢隻嘅，見唔到呢隻啊？次抽呢隻裙呢隻，好仲有幾盒啦？抽埋佢先啊！唉，粉紅色。呢盒又係重複嘅，買咗好多咧，真難。呢盒另一隻。已經拆咗咁多盒，呢盒已經冇盒啦。我借嗰隻啦，我借嗰隻，咁盒唔做呢隻。好啦，依家推翻好啲先啊！但係咁冇咗一排㗎啦，2排啦，冇咗2排，得翻咁少，就拆咗呢度啦，冇晒。呢色嘅，隔離已經抽咗咁多啦，我繼續呢2盒啦，呢2盒啦，剩翻幾盒啫依家。呢一啲唔得嘅，嗱，如果瘋狂重複嘅話，咁我就應該係呢一隻，好，下一盒，又係呢個，好，剩翻幾盒啦，剩翻幾盒啦，又係呢個。係呢隻醜啊！好正啊！又係呢隻裙啦，又係呢隻裙。今日我哋會拍到拆晒佢嘅，因為咧呢啲好普通嘅。又係呢隻，我中意嗰隻啦。白色一隻白色，成日都抽到呢個，剩翻8盒啦，喺呢個位，依家剩翻8盒啦，8盒啦，嚟啦，8盒啦，
呢盒咯，呢盒。有啊呢啲，要起。呢啲都冇嘅嘛，呃人嘅喎，喺淘寶買啲嘢全部呃人啊，搞掂。又係呢啲，嗱，我唔希望就係嗰隻裙咪飛機，希望係其他啦，貴主啊希望。又係呢隻啊！唔要重複，係要重複。好，剩翻3盒啦，呢3盒咧冇啦，最後呢仔又係重複嘅，剩翻少又係喎，呢隻最後一盒咯。保養係特別版，睇下邊度。係啦，今日咧就拍咗咁多啦，我拆咗咁多